上一集俾個 tips 大家噶啦，其實呢一集呢係有續集嘅，因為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講馬來西亞吉隆坡嘅超級市場。咁喺吉隆坡嘅超級市場呢，其實不遜色我哋喺香港啊、新加坡啊或者其他大城市嘅超級市場嘅。唔知點解咁多來自香港嘅 YouTuber 嚟到大馬呢，都會帶大家去睇一啲嘅濕街市啊、街頭小食啊、郊外啊或者一啲攤檔咁樣。俾咗個錯覺大家咧，好似其實吉隆坡咧係咪咁第三世界嘅咧？其實咧，我又覺得來自香港嘅時候咧，我哋喺香港去親濕街市咧，其實就唔係貪佢平嘅，其實好多人咧又貪佢啲海鮮新鮮啲啊，啲蔬菜新鮮啲啊，其實係貴過超級市場嘅。大部分香港人咧，我都會覺得係貪方便去超級市場買嘢嘅。好啦，咁今日我哋就做個遊戲。比較下對我嚟講嘅必需品，牛奶、咖啡同朱古力，我去幾間嘅超級市場係我經常去嘅，究竟分別價錢上大唔大嘅呢？入到去呢，有肉啦，有海鮮啦。呢隻呢係我咁大個仔見過最貴嘅番茄啦，230馬幣。我個人係比較懶嘅，居然俾我揾到呢啲已經搣咗皮嘅蒜頭啊！4個3毫8馬幣。佢哋用啲燈光真係好醒噶喎，肉嘅燈光紅紅地，好似我哋香港啲街市咁啦。哇，宮崎牛啊，即係12個8。即係如果要一啲貴價少少嘅和牛啦，362個4。咁一般嚟講，好多超市呢都會有呢一個名，就係專賣豬肉噶啦。咁因為回教國家嘛，所以咧佢哋唔可以撈埋其他嘢一齊。咁所以我哋中國人食豬肉咧，呢一間伊勢丹就好似真係多選擇好多喎。兩件我哋所謂香港叫做梅頭啊，30馬幣。咁呢個部門咧，除咗話賣豬肉之外咧，因為回教人啊嘛，咁所以咧酒都係另一個部門嚟嘅。有幾多選擇喎？大家可能唔知啊，喺吉隆坡咧，唔係每一間超市都有金寶湯賣嘅，價錢大概係6個零或者5個幾馬幣。佢哋擠牛奶個位好得意嘅，即係中間。咁啊，選擇都唔係好多喎，喺伊勢丹嘅牛奶。睇翻一啲見過嘅牌子 Good Day 啦，就要9個3馬幣。咁另外一個我哋見開嘅牌子9個9。咖啡 Bon Cafe 25個半，朱古力 Lindt 70同78%， 25個半馬幣。另外呢個部門呢又好鬼靚嘅，叫做伊勢丹 Well Life， 即係全部都係健康產品啦。我又幾中意佢哋呢度啲收銀嗰啲設計嘅喎，全部呢好簡約啊，即係一啲都唔似超市啊，有啲似。呢啲似機場過關。我去正話呢間伊勢丹超市之前，其實就去咗另外一間先嘅。我估唔到原來喺 KLCC 嘅 Suria Mall 裏邊咧有2間超市嘅喎。但係睇完第一間之後，發覺人又多又冇乜特別。咁因為咧跟住落嚟有好多有特色嘅超市介紹俾大家㗎嘛。咁所以咧就唯有割愛，淨係介紹伊勢丹先。跟住落嚟呢間個風格又好唔同，歷史背景亦都好唔同。福春超級市場 Hock Chuan Supermarket， 住喺吉隆坡嘅外國人咧，10個有9個半都識佢嘅，因為剛剛到埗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幫襯呢間 Hock Chuan 嘅，因為裏邊好多咧係喺吉隆坡賣到外國入口嘅貨品，即係話佢哋思鄉嘅時候咧，好似我哋中國人喺外國揾一啲唐人嘅 supermarket 嘅一樣嘅原因，就會揾到佢哋喺外國食開嘅嘢。其實我第一次嚟吉隆坡係10年前嘅時候咧，我嘅英國朋友都係住附近嘅。咁當時咧，我嚟第一間嘅超級市場，亦都係呢一間。入去睇下有啲乜嘢賣先。佢哋嘅門口都有幾個車位泊下嘅。咁附近呢，就係啱棚嘅地區嚟嘅。OK，咁今日算靜下。通常嚟講咧，呢度嘅停車場都會滿晒嘅。入去望一望有咩賣先，唔知會唔會有人阻止我行攝呢？入到嚟轉左呢，其實大家會見到一個 cafe 嘅，就係呢
我啲老友記成日都會嚟呢度幫襯喺度 hea 嘅，一個星期嚟幾次嘅。我睇牛奶先嘅，咁我就揀呢只咯。8個2，呢度其實真係冇乜咖啡賣嘅，大部分呢都係啲即溶咖啡，所以咧選擇嚟講呢，多數都係 Bond Cafe 嘅呢隻牌子多，呢隻係最平最抵玩噶啦。咁我就用呢一隻嘅 Bond Cafe Ground Coffee 嚟做為例，就27.9。好啦，我比較朱古力嘅價錢呢，就以一隻度度都有得買嘅 Lindt 24.9馬幣啊！似唔似我哋一啲外國嘅唐人區一啲嘅超市啊？呢度呢就好多啲咁嘅英式嘅曲奇餅啊，唔平㗎，19.9馬幣啊！呢度都有珍珠薯片賣喎，3馬幣啫喎。You should see the after eight chocolate from here. You know after eight from the UK. I think it's chocolate. 咁離開福春之前呢，喺門口就問咗個收銀，問呢位女仔究竟你哋仲有冇呢個 After Eight 嘅朱古力賣啊？咁佢個樣係咪好迷茫啊？因為佢應該唔知我講乜嘢啦。佢就話冇啊，賣晒啦咁樣。因為我之前喺度買嗰盒嘅，之後就再見唔翻啦。原因係咧，我喺英國嗰10個月咧就習慣咗食呢隻嘅綠色包裝嘅 After Eight， 係黑朱古力一片片嘅，包住一啲嘅薄荷醬咁樣，都幾好味。原因咧，因為佢係獨立包裝，咁所以咧我又覺得幾 classy，同埋都唔使一次過食好大啖嘅朱古力。咁講開朱古力，有少少題外話咧，因為咧嗰排咧喺英國嘅時候，啲人就話：哇，啲物價高漲啊！因為通脹嘅原因，不少嘅香港 YouTuber 咧都係攞呢啲嘢嚟講咁樣嘅。咁但係其實咧，我舉個例啊，因為呢一隻朱古力咧，當時我大部分嘅時間都會係幫襯幾間嘅超市，除咗瑪莎之外咧，就會係 Tesco 啦，同埋 Morrison 嘅。咁當時咧，我就發覺 Tesco 咧買呢隻嘅 After Eight 嘅薄荷朱古力就比較平嘅喎，係3英鎊嘅啫。咁但係咧 Morrison 就賣3磅半。咁當時我就雖然成日經過 Morrison 我都唔買，咁但係咧收尾 Tesco 咧就變咗賣4英鎊。到我走嘅時候咧係賣4.5英鎊。咁如果一啲YouTuber 唔去周圍格下價嘅時候，就會哇！我哋通脹又好差啦，英國經濟有問題。但係當時我去翻 Morrison 嘅時候，呢隻 After Eight 仲係賣緊3磅半。咁所以我唔知道究竟通脹係咪真正我哋喺英國買嘢購物嘅時候物價高漲嘅原因啦？唔知有冇英國嘅朋友睇到呢段片咧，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去咗去 Tesco 同埋呢個 Morrison 望一望，究竟呢一隻嘅 After Eight 薄荷朱古力片賣幾錢咧？屋邨其實真係喺吉隆坡差唔多係比較歷史悠久嘅一間超市嚟㗎。因為其實我一班老友記真係年紀比較大嘅本地朋友咧，差唔多一個禮拜3、4日都會喺超市裏邊嘅呢間 coffee shop 嗰度 hea 傾偈咁樣嘅。聽佢哋嘅講法咧，話翻屋邨嘅歷史俾我聽。其實屋邨咧喺差唔多成50年前度咧，就已經喺呢個區域裏邊㗎啦。當時咧其實係一間鋪頭仔嚟嘅啫。但係咧就個老闆親自送貨。我其中一個本地嘅朋友，當時係一個細路仔啦。佢就住喺依家市中心，即係 Intercontinental 酒店嘅位置。呢個屋邨嘅老闆就會踩單車直接送貨去到嗰個位置嘅。日子耐咗之後咧，其實就因為大家都知道啱棚係好多外國嘅領事館嘅，所以好多外國人就會開始同屋邨嘅老闆講：喂，可唔可以幫我入美國嘅呢隻貨啊？或者係喺英國嘅呢隻貨啊？日子耐咗，搞下咧，屋邨裏邊嘅貨品就越嚟越多元化，亦都好多外國喺吉隆坡揾唔到嘅產品提供俾一啲嘅外國人啦。其實聽我本地朋友講咧，呢間嘅屋邨其實已經係第二間嚟㗎啦，因為之前講過啦，第一間係一間鋪頭仔嚟嘅啫，跟住發大咗之後就搬咗嚟依家呢個位置。好啦，聽完屋邨嘅故事之後，第3間你估係邊間？大家見到我後邊呢個 BIG 超級市場就係
曾經我都經常喺呢度幫襯，因為我喺隔離嘅酒店咧都住咗成3個星期有多嘅。咁啊，呢一間嘅超級市場係距離我住嘅地方最近嘅一間，入去睇睇先。頭先講過啦，呢間超級市場咧就係我離開噶嘛，咁所以我對呢度個環境都幾熟悉嘅。鮮奶咧，上次我睇過呢只啦，有 low fat， 唔係 low fat 嘅話咧就8個4毫半。Bon Cafe 25個8，跟住就睇朱古力啦，26個2馬幣。呢扎咧又係薯片啦，順便睇埋薯片先，有冇我最中意嗰隻嘅 Mr Potato 有喎，仲有原味添喎，3個9毫半啊！不過呢度我知香港人嚟到咧都唔少得要睇下即食麵噶啦，出前一丁一包10個09，5包喺裏邊嘅。好啦，去俾錢啦，買咗2包嘅 Mr Potato 原味嘅。其實呢度呢係都有得儲分數嘅，我裝咗佢哋嘅 Apps 嘅，但係費鬼事攞個 App 出嚟啦，幾蚊雞。好啦，俾錢先。OK， 今日唔記得帶購物袋啊，但係唔想買呢啲，我屋企好多呢啲嘅袋啊，佢哋好多呢啲袋賣唔平㗎。出去喺呢邊走先。其實 BIG 呢間超市呢，我都幾中意嘅，因為佢嘅俾我嘅感覺呢，就啲嘢好齊，同埋啲價錢都好合理，亦都係當時非常就腳啦。因為我間酒店就喺附近嘅啫，咁啊好多時酒店嗰度冇乜嘢食嘅時候，我哋就會過嚟自己買啲嘢咁樣。咁其實喺BIG 呢個名呢，你喺吉隆坡經常都會見到嘅。咁其實就源自一個叫 Benz 嘅集團。聽講 Benz 呢個集團，我諗大家都可能嚟過吉隆坡嘅話，可能幫襯過佢哋嘅餐廳啦，啲嘢幾好食㗎。喺唔同嘅地方都好多分店嘅，例如 KLCC 都有。咁但係其實知唔知道 Benz 嘅呢個創辦人其實係一個好後生嘅後生仔。咁不如講開佢嘅餐廳，我哋又入去食餐飯先至。再繼續去第4間嘅超市。好耐冇嚟呢間餐廳啦，叫做 Benz 嘅。好啦，我杯嘢到啦。呢杯呢叫做西瓜荔枝 Frosty， 係我嚟親呢度都經常飲嘅一杯嘢，18馬幣。呢間餐廳其實都幾舒服嘅，依家比較晏啊，2點幾啊，因為頭先我游完水，咁所以呢比較靜少少。出邊有一啲 outdoor seating 啦，裏邊呢就一般 Benz 嗰個嘅呢間餐廳嘅 branding 都係好似一個小花園咁樣。好啦，睇下佢哋嘅水準有冇變到先，都係大大粒嘅荔枝啦。好啦，以前我嚟親 Benz， 一係就食佢嘅炸魚薯條，一係咧就食呢個，佢哋叫做招牌菜 Curry Daddy 勒沙。佢哋嘅勒沙咧同出邊嘅有少少唔同嘅，係因為佢哋係用類似米粉嚟整嘅，但係個汁咧就好濃。同埋都俾足料嘅，有豆卜啦，有雞肉啦。咁啊，通常有隻蝦嘅，隻蝦去咗邊呢？好啦，又試一試佢保持到以前我食開嘅水準先，因為我真係好耐未嚟食過啦。好味啦，個味道同以前一樣。爭啲講漏咗啊！佢有呢個醬咧，通常我會倒晒落去嘅，然後咧先至撈埋去食，咁先至夠和味嘅。咦？隻蝦終於蒲頭啦，原來沉咗喺底啊！都幾大隻。好啦，睇下呢張單，今餐幾錢先？一杯嘢飲18，嗰個 Dead Curry 勒沙33，總數51，加水加 service charge
成張單係59個1毫半。拜拜，拜拜。其實咧外邊咧仲有地方坐嘅，咁同埋 Benz 咧幾出名咧就係佢哋啲蛋糕啊。咁呢度咧就有間 cake shop。咁如果你唔係食飯係食蛋糕，係坐外邊。但係其實喺裏邊叫蛋糕咧，都係喺依度攞嘅啫。有椰子蛋糕啦，classic 嘅朱古力蛋糕啦。食飽飽啦，同你講兩句先。上一集咧咪同你食過炸雞啊、炸魚之後，收尾去到 KLCC 食魚生嘅。介紹炸雞炸魚嘅時候，我都講過，就係話我每一次介紹嘢食俾朋友嘅時候，應該要食兩次。但係其實咧，收尾喺 KLCC 嗰間嘅魚生店咧，我係食過唔止兩次噶啦。唔知點解咧？尋日再去嘅時候，哇！嗰碟嘅魚生同我之前介紹俾大家嗰碟係天淵之別啊！大家記唔記得我第一次介紹嗰碟魚生係咩樣㗎？好似呢幅相裏邊，你會見到有中間嗰嚿嘅大拖羅啦，同埋啲吞拿魚係特別紅、特別大件㗎啦。但係我尋日食嗰件係咁樣嘅，收尾咧我真係忍唔住同裏邊嘅經理講：喂，究竟咧今日係咪出咗咩事咧？因為我真係喺我個 YouTube channel 裏邊介紹咗你哋俾好多朋友嘅，我就俾翻上次影嗰幅相去睇喎。你睇完之後就去廚房裏邊同個 chef 講一講，出嚟之後同我講：哎呀，其實今日嘅貨色都係咁樣嘅，不過佢都好唔好意思，佢話下次你嚟嘅時候咧，同我講聲，我哋盡量做好啲俾你。咁我就同佢講話，我唔係貪小便宜嘅，不過只係我介紹咗俾我嘅收看我 channel 嘅朋友時候，如果你哋真係嚟到食完之後，嗰啲有咩唔妥，你可能會賴我介紹得唔好噶嘛。好啦，咁啊，我哋食完飯不如又行下先啦，因為隔離咧其實就係對面啊，應該話就係我哋跟住要去嗰間超市。去嘅時候，我哋又不如行一行呢個商場，出埋街，上一上天橋，再睇埋外邊嘅環境。順便都同你行下呢個商場啦，因為之前呢，我諗1年前啊，我去英國之前咧，應該係經常嚟呢個商場鋪嘅，同埋呢度多嘢食，又係超市，乜都有。佢有個中庭幾特別嘅，俾你睇睇啊！因為成個 concept 呢，設計嘅概念係圍繞住呢棵好古老嘅樹嘅。咁呢度出咗嚟呢，就當然係室外嘅環境，但係中間呢，就挑通咗個窿，就有呢棵超巨型嘅榕樹啊！喺吉隆坡呢，我哋企喺扶手電梯呢，應該係企左邊。嗱，我知道香港嘅呢，依家就已經唔係左行右企嘅，係叫做左右企穩啊嘛。咁但係喺吉隆坡呢，佢哋嘅習慣呢，都係靠左邊企嘅。呢度呢一個好大嘅空間，可能有 show 做，唔知咩事呢？望一望先，接咗好多隻紙殼啊！又唔係紙殼嚟嘅喎，咩嚟嘅呢？都幾靚喎！上到嚟呢層呢，就係我經常幫襯嗰間 Beard Bear Barber Shop 啦。咁跟住其實佢對面呢，有間係改衫嘅，我都幫襯過呢間改衫。行完呢個 BIG Benz Independent Grocer 嘅超級市場之後呢，我會行去5分鐘步行嘅距離，隔離嘅一個 Intermark 商場裏邊有另外一個超市。咁嗰區呢，其實就係10年前我另一半喺度買咗一個好細嘅單位收租，咁就喺隻 Intermark 隔離。咁所以當時呢，我哋就經常去 Intermark 用佢嗰邊嗰間嘅超級市場。落咗呢個扶手電梯呢，出到街外邊行過對面馬路就係另一間商場，我哋會睇另一間超市。呢度樓上呢，係個 coffee shop area，但我哋永遠都係坐樓下嘅。呢一間叫做 Beans Brother， 佢哋係一個連鎖嘅咖啡 coffee shop 啦。佢哋出名嘅地方呢，就係佢哋啲咖啡係非常之濃嘅，重酒嘅。聽講係 double shot， 所以呢個價錢呢係比一般嘅 coffee 嘅價錢係貴啲嘅。
曾經我早期都喺度 feature 過呢度噶啦。好，出去隔離另一個商場 Intermart 對面馬路呢一等就係啦。特登兜個圈行上嚟呢條天橋呢，就係俾大家睇睇。頭先我哋去完嘅商場就係喺對面嘅呢個廣告牌下邊呢個位，呢個就叫做 The Link。呢個商場裏邊就係正話我去嘅 BIG 嘅超級市場啦。過咗呢條馬路之後，但係我就兜咗個圈上咗嚟呢條天橋，影俾大家睇睇。我行過對面呢度呢，就係10年前我經常嚟嘅地方，叫做 Intermart。咁裏邊呢，地牢有一個嘅超級市場，咁陣間我哋就去睇睇嘅價錢同其他嘅超級市場有乜分別先。呢一個公園呢，以前係一個好舊嘅商場，叫做啱棚商場嚟嘅。咁就依家呢，改裝成一個，睇唔睇得出係咩主題啊？係滑板主題嘅。但係曬到一個地步呢，我未見過有人喺度。嚟到轉角位呢，就會見到我正話所講呢個 Intermart 嘅商場啦。咁裏邊你見到招牌呢，就係 Jaya Grocer， 就係呢個地牢嘅超級市場。左邊灰色嗰座嘅大廈，再隔離米色嗰座大廈，就係10年前香港人冇好興嚟吉隆坡買樓嘅。我另一半都買咗個單位喺度收租，所以咧經常都會係喺呢個位用佢哋嘅超市啦、coffee shop， 亦都喺呢個位置咧，我係中咗 Covid 嘅。穿過條天橋之後就可以直入呢個 Intermart 個商場噶啦。咁既然入到嚟商場，我同你行個圈啦。入到嚟呢，其實呢個位呢係一個寫字樓、辦公大樓嚟嘅。咁所以呢度會有個入閘機，俾啲職員行入去搭 lift 啦。呢度亦都有一間鋪頭要介紹下嘅，就係又係叫 BIG 喎，唔知係咪同一個正話嘅 Benz 嘅集團啦。今日一次過睇晒 Benz 啦、BIG 嘅超市同埋呢個 BIG 嘅藥房。呢間藥房極力推介，非常非常之多嘢買，同埋價錢非常非常之合理嘅。咁你見到啦，其實好簡單，2層嘅啫。去到尾呢，就係 Double Tree Hotel， 而呢間鋪頭呢，就係大概1年唔夠之前，我開始做 YouTube 就係喺度用好平嘅價錢買咗我第一個咪、第一個腳架，開始學嚟拍 YouTube 片啦。落樓下啦，樓下係麥當勞啦，我一次都未幫襯過。我諗大部分幫襯嘅呢都喺 office building 裏邊嘅人會嚟呢度幫襯啦。呢一間呢，我咁耐以來都未食過嘅。係中菜嚟嘅喎，但係我點睇都唔係好似中菜咯。呢度呢有間叫 Pause 嘅 coffee shop， 唔錯㗎啲嘢。尤其是佢哋嗰啲牛角包 croissant 呢，係非常非常之好味嘅。呢一間呢，我 G Residence 下邊呢就有一間叫做 Papa Rich， 呢度有間呢，我哋10年前又經常嚟幫襯嘅，叫做 Grandmama。一個阿嫲，一個阿爸。咁其實上邊咧呢度開始有幾層噶啦。咁上面亦都有 barber shop 㗎，亦都係頭先嗰間同一個老細，有間 Dome Cafe 啦。左邊入到去咧，上到去就係呢個嘅Double Tree Hotel 啦。落咗2層去到底嘅時候咧，呢一間就係我都經常嚟食嘢嘅地方。但係我覺得我就係喺呢度中招領咗 Covid 嘅，所以之後咧。我係幫襯過1次嘅。落到嚟呢度左邊呢，其實就係正話所講嘅超級市場啦 ，Jaya Grocer 嘅超級市場。嗱，喺我身後邊嘅呢一間超級市場呢，就係叫做 Jaya Grocer， 係我10年前嚟吉隆坡經常幫襯嘅超級市場嚟嘅。今日入去睇睇，究竟佢哋啲牛奶、牛油、咖啡、朱古力賣幾錢先？嗱，同好多超級市場呢一樣，入到嚟呢，第一樣見到一定係蔬菜同生果嘅，跟住好快就見到賣海鮮嘅地方咯喎，有三文魚啦，有好多唔同嘅海鮮啦，擠得幾靚嘅呢度啲海鮮。
有蝦啦，鮮奶咧。OK 啊，呢只8個2，呢只就係我買開嗰只啊，8個2。好啦，嚟到咖啡嘅位置啦，一嚟睇到嘅當然係呢啲嘅即溶咖啡先啦。咁咧睇翻 Bon Cafe Morning 嘅27個9，朱古力 Lindt 70或者78%，都係24個9馬幣。薯片喎，睇下有冇嗰隻 Mr Potato 先。正話已經買咗2包啦，攞埋入嚟呢間嘅超級市場睇睇。咦，佢都有真薯片喎，又係3蚊嘅喎。啊，有啊 ，Mr Potato 啊，3個7咋？頭先買貴咗添，頭先3個9啊，呢度3個7咋？咦，呢度都有出前一丁喎，都係10個8毫半馬幣。5包裝。睇完幾間好唔同嘅超市之後，梗係要嚟我屋企樓下 G Village 嘅 Selection 超市加格價啦，因為呢間係我最經常幫襯嘅超市啊嘛。望一望啲價錢先。我屋企隔離商場 G Village 嘅呢個 Selection Grocery 超級市場實在太方便，推住架車仔都可以上到我屋企門口嘅。所以就算貴少少咧，都平過話搭 Grab Taxi 出去第二度嘅超市買嘢咯。嗱，門口咧都有幾個位泊車嘅，咁但係其實佢地庫咧有個好大嘅停車場，就有1小時嘅免費泊車嘅。如果嚟呢度 shopping 嘅話，咁就入去行個圈。呢度我熟啦，因為價格都嚟，所以咧知道晒啲嘢喺邊。牛奶咧不嬲買嘅最平咧都要9個幾啦，或者8個9。其實咧我哋呢個最大嘅問題，呢間超市咧屋企樓下雖然方便，但係就冇乜好咖啡。不過都有正話嗰隻 Bon Cafe 做個比較啦，26個9毫9，熟晒地頭，一揾就揾到。朱古力呢，頭先咪講過嘅，我哋買嗰隻70% 可可，係咪呢隻啊？呢個100喎，呢個100，咦最少都78% 喎，冇70嘅喎。咁啊，當佢呢個78% 先啦，就係21個9馬幣。佢哋呢度呢，有個幾好嘅賣酒啊，因為回教國家咧要隔開賣酒同賣豬肉嘅地方。咁入到嚟咧，通常我都會直去睇白酒啦，同埋啤酒。佢啲啤酒好得意嘅，佢啤酒咧無論凍定唔凍咧，都一樣價錢嘅。就買開呢隻11個5毫9嘅嘉士伯最平㗎啦。因為其他咧咁細罐嘅Sapporo都9個9，9個4毫9。睇完咁多間超市啦，其實呢幾間咧都係我經常去嘅超市，仲有一啲咧我其實經常經過又冇幫襯嘅，例如我成日去嗰間 Great Eastern Mall 嘅地牢都有一間超市嘅，咁大多數我都係食飯買嘢多。但係有一間咧，本來我諗住會介紹嘅，因為呢一間咧就叫做唔係叫 supermarket 喎，係叫做 hypermarket 喎。可能大家都聽過㗎啦，佢叫做 Lulu Hypermarket。個格局咧有少少祖國 feel 嘅，咁但係最令我唔會去幫襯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嗰日其實我唔係特登去嘅，只不過啱啱由沙拉華古晉翻到嚟，開咗個戶口啊嘛，咁我要去 activate 我張嘅會員機卡，要揾個 Alliance Bank 嘅 ATM， 咁啊俾我揾到呢一個位置，其實我都未去過㗎，咁。估唔到停車嘅時候見到隔離有一間叫做 Lulu Hypermarket， 咁啊入去望一望啦。唉，最令我不滿嘅地方就係佢，因為大家都知啦，去超市會帶一啲嘅自備購物袋㗎嘛，佢要我用啲膠索帶綁住佢喎。即係如果你去到個超市咧，去到一個不信任嘅程度咧，我唔會再去咯。好啦，咁講翻今日嘅總結先。今日總結咧就係其實我準備咗個表俾大家睇嘅，就係會睇到正話我哋所比較嘅牛奶、咖啡同朱古力
正話所講嘅咁多間超市裏邊，其實不論佢哋嘅歷史、新舊地區、商場嘅格局，其實差唔多，唔會爭好遠嘅。最重要嘅就係就唔就腳嘅咋。咁所以如果你叫我揀咧，其實我會幾中意去 KLCC 伊勢丹嗰度，可能會譬如話特登去食下日本餐先，跟住就落樓下買啲餸翻屋企煮飯使食啦。咁但係如果你係特登去咧，其實就唔划算嘅。原因係我入去伊勢丹嗰度係覺得非常非常之舒服嘅。咁其餘嘅超市咧，我都會覺得 OK 啦，但係比唔到伊勢丹嗰種接近10分嘅感覺。雖然我哋今日比較嘅咧，主要都係牛奶啦、咖啡咧同朱古力，因為尤其是咖啡同朱古力，我講過喺吉隆坡咧係特別貴嘅，牛奶就 OK 啦。咁但係其實點解我唔會 feature 下其他嘅食物咧？因為尤其是生果，你真係冇得同佢鬥嘅。靚到平到真係冇朋友。例如我依家嚟咗吉隆坡之後咧，係食多好多生果嘅。我中意朝頭早就食下木瓜啦，晏晝游完水又中意食下菠蘿啦，咁然後到夜晚嘅時候食完飯，我又會食啲芒果啦。咁但係芒果最近戒咗，因為咧可能忍唔住口太好味嘅，食多咗嘅時候咧，到夜晚瞓覺身痕嘅，咁所以上網睇過就覺得可能咧原來係芒果會令到人好容易有敏感啊，咁所以最近就戒咗芒果啦。好啦，今日同你分享我喺吉隆坡嘅超市經歷到呢度先。咁下一次講乜嘢？講開衣食住行咧，其實我就冇乜講衣嘅，咁但係都係講食啊、住啊。下次同你再講行，即係的士。多謝你今日時間，希望你繼續 share 啦、瀏覽啦，同埋俾 like 啦。拜拜。